而家啦會講一講點樣去燒錄一啲video 出嚟啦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可以入翻個菜單嗰入邊啦，揀翻個選單，入完啦去功能個界面嗰度啦。咁我哋可以揀左下角一個影像嘅輸出。咁入咗嚟呢一個界面啦，咁如果裝咗 DVD Rewriter 啦，咁我哋可以揀翻 DVD 啦，或者係如果你插咗一啲 USB 嘅儲存手指啦，咁就可以揀呢個選擇裝置去揀翻啦。咁我而家係插咗一隻 USB 嘅儲存手指啦，咁我哋可以選擇翻用定唔用啦。而家選擇咗 USB 嘅。咁啦，我哋會揀翻個頻道啦。咁譬如我揀頻道1嘅，開始時間啦，或者終止時間啦。譬如我而家開始時間係11:32，結束就係呢個11:33啦。咁揀翻個種類啦。咁佢一般設定咧。就係一般錄影，或者呢個你可以揀呢個事件錄影啦，或者全部都揀啦。事件錄影咧係講緊當你 set 咗一啲motion detection 啦，或者係一啲佢一啲 eye contact 去觸發咗一啲事件，咁佢就會淨係輸出嗰個事件錄影噶啦。咁我哋個輸出嘅形態啦，都會有3種啦。一種就 AVI 啦，一種就佢自己本身解釋就DRV 啦，同埋一個 original 嘅。咁我哋揀 AVI 啦。咁個數位簽章咧，咁其實係講緊有一啲佢本身佢系統一啲 file 嚟嘅，咁就第時可能要嚟對應翻咁。如果你揀咗呢個數位簽章，咁佢當你燒出嚟嗰個 video 啦，會連同一啲佢個 format 啦，或者佢一啲特定嘅 file 啦，咁第時可以再插翻入去呢部 DVD，再確認翻係咪有冇修改到，同埋有冇去係咪呢部 DVL 輸出嘅。咁我而家去選擇開始佢輸出啦。咁就燒錄完成㗎啦。咁我哋撳任何一個掣可以出返去啦。咁個 video 已經喺個 USB 嘅手指度啦。